大家好，我係唐生。大家好，我係唐太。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屬於我哋嘅有伴伴我走嘅故事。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支持到大家嘅。我哋咧就結咗婚咧就7年㗎啦。有2個小朋友。喺疫情之前咧，我哋個生活咧都幾好嘅。我有自己嘅生意啦，太太咧就全職做家庭主婦。但係一個疫情咧就搞到我嘅生意咧完全崩潰㗎啦。後尾係連喺深圳咧居住嘅地方都保唔住啦，即係冇咁嘅財力繼續落去。咁喺呢段時間入邊咧，我就好彷徨啦，亦都好自責嘅，就覺得自己好似俾唔到幸福嘅生活俾到太太同埋2個女。咁但係呢段時間咧，太太咧就冇任何嘅怨言，亦都對我好大嘅支持啦。好彩嗰陣時，太太咧就同佢屋企人商量我哋可唔可以搬過去老家佢個鄉下嗰度住，解決咗我好大嘅問題。太太咧亦都翻咗去深圳嗰度咧執啲舊嘅家當搬翻過嚟老家嗰邊繼續生活。整3年嘅時間完全冇收入。太太非常之慳家，同埋喺呢段時間咧，我哋第2個女咧又出世咗。咁首先就真係好感激太太啦，咁又帶咗一個新嘅家庭成員啦，咁同埋喺經濟咁拮據嘅情況底下咧，佢都可以照顧到個細女咧，照顧得好好嘅，亦都好感動嘅。單程證落咗嚟，咁我哋就同自己嘅爸爸媽媽商量過之後咧，就決定搬翻嚟香港住啦。咁搬翻嚟香港住嘅時候咧，太太亦都係毫無怨言嘅。咁佢都係即係承受好大嘅壓力嘅，因為咧去到一個完全新嘅環境啦，對住一啲佢唔熟悉嘅人環境咁樣嚟到之後咧，住喺爸爸媽媽度咧住咗10零日咧，就發生咗一啲唔好嘅嘢啦，一啲衝突。咁我哋就被逼離開咗爸爸媽媽嗰度。喺呢個時候呢，喺走投無路、彷徨無計嘅時候呢，太太冇埋怨過一句。喺呢啲最危難嘅時候呢，就得到明愛嘅幫助。明愛嘅社工就即時安排咗我哋入住呢個向晴軒。喺嗰度呢，我哋度過咗1個月嘅時間，得到好好嘅照顧啦。同埋係用最快嘅時間幫我哋申請咗呢個臨時過渡屋，幫得真係我可以講係無微不至嘅。咁好順利咁去到一個全新嘅環境，呢個元朗博愛嘅江夏圍村臨時過渡屋，咁好開心嘅環境，我都真係覺得幾好嘅，非常之好嘅。喺呢段時間入邊呢，太太嘅廚藝咧進步得好緊要，同埋最難能可貴咧就發生咗一啲事。我嘅媽媽咧就喺呢段時間咧就生蛇，生蛇之前咧就啱啱中咗新冠第2次。咁喺呢段時間咧，我哋住喺元朗啦，太太咧每日都會煮極2個餸煲湯咁就我送女嗰陣時咧就攞過去俾我媽媽，即係好感恩太太不計前嫌咁樣心地好善良，修補咗我同媽媽嘅關係啦。最後咧，我要特別感激太太咧一路以嚟咧對我嘅支持啦，無怨無悔啦，好符合呢個主題，有伴伴我走嘅。因為冇佢嘅話咧，我真係唔知點樣撐落去嘅。呢3年嘅時間咧，由人生嘅冇話高峰啦，就真係跌到落去谷底嘅，非常之彷徨。當然即係中間我哋都會有少少捱殺嘅，咁你話完全冇捱殺係假嘅，但係咧佢一路都冇諗過離開我冇諗過對我有咩指責過分嘅指責呢樣嘢係我好感激嘅。